媽媽母親節快樂，我愛你。彩虹一媽媽母親節快樂，阿姨。媽媽母親節快樂，多謝你。好，媽母親節快樂，感謝你養育之恩，我今日就畫嗰幅畫送俾你啦。好，再幫我送翻俾媽媽知道嗎？知道。奶奶母親節快樂，多謝媽媽咁努力照顧我，辛苦晒媽媽。媽媽母親節快樂！我因為要機飲茶同呢個頌缽同呢個金雞獨立，跟住成日我哋中意玩遊戲嘛。媽媽母親節快樂！多謝媽媽照顧我，咪關心我，辛苦晒媽媽。媽媽母親節快樂，我會送俾你個花俾媽媽。母親節快樂，辛苦你啦！你送咩俾媽咪啊？媽母親節快樂，辛苦你。啊，記得。媽媽母親節快樂，我愛你，我會攞住你個花，我會攞住你。媽媽母親節快樂。母親節快樂，你送咩俾媽媽啊？快快。係咪啊？咁你保持住佢喎，保護佢喎。愛嘢。係喎。咩？個你字講得似你。媽媽。咩？係啦，我愛你。送俾媽媽爸爸。要唔要寫一答？唔使寫一答咪？多謝你媽媽為我做負責I love you。母親節媽媽保親節快樂。咁樣啦，即刻媽媽要抱起身噶啦喎，捉親啊，係咪啊？第三祝各位粉絲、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 Micky 幸福家庭呢個頻道咧，今日咧冇祖哥喺度啊，咁咧我就想同大家講，因為聽日咧5月11號咧係母親節喎，咁喺呢度咧先祝大家母親節快樂，母親節快樂啊！咁咧今日咧我想有少少嘅感想咧，同大家去分享嘅。咁點解咧？因為母親節啦，咁我希望大家除咗有一個開心快樂嘅母親節之外，亦都去回想翻我哋當初 BB 喺我哋肚裡面嘅時候，第一次發現嘅時候，你有咩感受咧？因為我今日咧睇咗一個視頻，我覺得比較好大嘅感想嘅，就係有一個視頻咧，就係一個小朋友咧，佢就得到一個絕症啦。咁咧，其實媽媽當初咧就由佢3歲之後咧，已經忘記咗點樣去期待自己嘅小朋友去成長。咁同時間咧，媽媽咧係俾咗好多嘅壓力俾小朋友啦。但係當佢發現咗小朋友有病嘅時候，佢只希望得返回歸返起初起點，就我哋啱啱問到嘅問題。我哋懷孕初期嘅時候，我哋只想乜嘢？我哋只係想小朋友健康快樂咁樣出世，然之後當佢出咗世嘅時候，希望佢冇病冇痛，健健康康咁樣去成長。你係咪呢？我相信每一個媽媽都係。咁但係隨住我哋嘅時間 BB 嘅成長，佢再唔係 BB 嘅時候，由兒童小朋友開始慢慢要步入去讀書嘅階段，我哋就開始有好多嘅期待，希望幫佢揾一間好嘅學校啦。如果有能力，可以同佢揾間名校啦。希望佢嘅成績啦越嚟越好啦，唔好落後啦。希望好多嘅希望，而令到我哋喺仔女之間，母女同埋小朋友之間，我哋而家你同佢嘅關係係點樣呢？有好多嘅家庭可能已經係同小朋友決裂咗，
甚至乎已經係唔見㗎啦。亦都有好多嘅家庭可能亦都係抱住舊有嘅思想啦。我生你出嚟，你一定要聽我講；我生你出嚟，你一定要按照我條路去行，同埋你有任何嘅事情都應該去向我匯報。但可能小朋友並唔係咁樣諗，所以而家嘅你停一停，諗一諗，聽日母親節啊，究竟你而家獲得咗嘅仔女關係係點樣嘅呢？然而我希望喺呢一度，大家永遠要記住一樣嘢，人好簡單，人生無常。我哋永遠要記住一樣嘢，只要我哋嘅小朋友健康快樂就可以啦，唔好執着太多嘅溝通啦、關係啦、要求啦。如果你能夠做到永遠保持住佢健康、佢快樂咁樣成長，我就冇問題啦。我相信你嘅小朋友都非常會鍾意你。咁所以呢一度希望今日可以俾到少少嘅啟發俾大家，因為我自己都為人母親，我都唔希望我未來係成為一個苦媽，即係希望小朋友你一定要孝順我，你一定要乜嘢。我生佢係因為我自己鍾意小朋友，第一，第二，我知道我嘅小朋友只係通過我嚟到呢個世界，佢有佢嘅人生，佢亦都有佢自己嘅世界。我亦都係明白，我希望不斷提醒我自己，我未去到佢長大嘅時候，但係我希望我不斷提醒自己，佢係會長大㗎，佢係會離開我嘅一日。咁同時間，我亦都唔希望當佢有一日萬一有咩事情嘅時候，我會後悔。我只希望同佢嘅回憶都係開心嘅、快樂嘅。咁希望鏡頭前面嘅你哋都係一樣啦。咁所以雖然今日冇祖哥喺度，但係我好希望將呢一個嘅啟發、啟示同埋感想可以送俾鏡頭前面嘅粉絲啦，同埋一路睇開我嘅視頻嘅朋友仔，特別媽媽們，我哋要好愛我哋嘅小朋友。愛係來自於付出，而呢個付出係不問回報嘅。咁所以無論你嘅小朋友好與壞，你應該都會愛佢嘅。咁所以，但係又唔代表溺愛喎。咁但係今日唔係講溺愛呢個問題，今日咧最主要係想啟發翻俾大家，我哋嘅小朋友健康嗎？快樂嗎？如果健康同快樂，咁就已經足夠啦。希望大家永遠都要記住一樣嘢，我哋嘅小朋友健康快樂就已經係父母最大嘅恩賜同埋最好嘅一個禮物。咁我都喺呢度再次祝大家母親節快樂。媽媽係最偉大㗎，你哋都係最厲害嘅，一定要相信自己。無論而家你哋同仔女嘅關係係點樣都好，唔緊要㗎。我哋轉一個 turn， 又或者鏡頭前面嘅你哋，無論係有呢刻你開心定唔開心，我相信你哋嘅小朋友永遠都係咁愛你。但係只係你哋有冇聯繫返，同埋你有冇睇到聽到小朋友同你講我愛你。希望鏡頭前面每一個嘅家長都可以收到小朋友內心深處嘅祝福。媽媽，我愛你，母親節快樂！如果大家都鍾意我呢條片嘅話呢，因為今日係第一次自己拍啊，咁所以呢，希望大家可以將呢條母親節快樂嘅片呢，可以撳個鐘仔，跟住收藏。我學下祖哥講嘢先，撳鐘仔收藏，分享出去，點個愛心，然之後俾身邊更加多嘅媽媽都可以收到呢個感想嘅提示。多謝大家，拜拜。